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咧就早嗰幾日咧就有即係觀眾咧就話佢好想咧就喺中秋節咧就煮個海鮮餐就俾個爸爸食咁樣。咁咧我又諗下，咦係喎，就快中秋節咯喎，咁啊之前咧亦都有觀眾咧就即係建議過或者提問過就話，喂，可唔可以整啲炒蟹嘅菜式啊咁樣？嗱咁咧咁啊煲咗個蟹粥啦，係咪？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鹽焗蟹。不過咧我呢個鹽焗蟹咧就係特別版嚟嘅，因為咧我係直接用火燒嘅。咁啊大家睇下我點做咯喎。嗱咁咧我呢度咧就開始浸咗好多嘅葱同芫茜。咁點解會咁多佐料咧？個原因就係今晚我個妹咧就上嚟食飯，兩公婆就話想準備慶祝咧，就係嗱呢啲就污糟水啦。咁咧就慶祝佢咧就可以翻新工，就喺醫院度翻工嘅。咁啊佢係做會計嘅，做會計文員啊。咁好啦，嗱咁咧我而家咧就介紹下我哋嘅材料先啦。嗱，點解我會介紹鹽焗蟹先咧？大家其實鹽焗蟹咧就成日都喺海鮮酒家咧就會有得供應嘅，但係咧即係大家又唔知道點樣做喎，係咪啊？咁但係其實咧，我覺得鹽焗蟹係蟹嘅菜式嘅入門嚟嘅，亦都係最 pure 嘅。OK，咁好啦，嗱咁啊，今日咧因為臨時臨急啦，咁我妹上嚟食飯咧，我又買唔到膏蟹，咁我就唯有用肉蟹去代替。不過咧，我話俾大家聽咧，鹽焗蟹咧，肉蟹啊，嗰啲肉咧好正嘅，真係鮮甜嘅。嗱，咁咧我哋拎蟹嘅時候咧，嗱大家睇下幾生猛係咪？咁咧呢個位咧撳一撳佢咧，就可以知道佢咧夠唔夠高或者夠唔夠肉噶啦，就少少腍，唔好硬晒啊！好啦，嗱咁啊，今日咧就，但係其實咧鹽焗蟹嚟講咧，其實最係好嘅咧就係用膏蟹或者用奄仔蟹。咁當然最高級嘅梗係黃油蟹啦。但係而家已經8月中啦，中秋節再過多個月就即係未夠一個月就已經到啦，仲有大概20零日到啦。咁所以黃油蟹梗係冇得食啦。咁但係咧嗱，今日如果大家咧睇完我嘅影片之後咧，去即係到時想食嘅話咧，其實咧你鹽焗黃油蟹咧，同埋鹽焗膏蟹、鹽焗奄仔咧係一模一樣嘅。咁而且咧嗱，我咧因為家廚啊嘛，咁我哋係多啲時間嘅。咁大家睇下我點樣做清潔，同埋點樣做可以令到咧佢既係乾淨，同時間咧又係最 pure 嘅味道。OK， 咁當然嗱，我唔係話想 challenge 酒樓嘅做法啦，因為酒樓咧通常咧佢就會成隻蟹焗熟嘅，但係我就唔係嘅，我要拆開啲蟹肉嘅。咁啊，大家睇下點做咯喎。好啦，嗱咁啊，今日買咗3隻哇！呢啲正啊，大家睇下，哇！你唔好睇呢啲咁污糟啊，呢啲蟹先正啊。咁嘅花花碌碌，即係個底咧，證明佢咧就活躍啊，證明佢咧就有翻咁上下年紀，就一定係厚肉嘅。好啦，嗱咁咧，我呢一次咧就整3隻蟹啦。咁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就由頭到尾一路直落啊。咁我希望咧嗱，有啲口痕友或者係有啲即係我唔敢講佢自私啦，佢就係識得諗自己咧，就話哎呀，你做咩要俾人睇晒成個過程啊？我唔想睇喎，我識噶咯喎。咁大佬有啲人唔識噶嘛，咁你可唔可以俾次機會俾人哋睇下觀摩下咧？大家話係咪？咁啊，所以咧我係一剔過嘅盡量咧俾晒所有嘅細節俾大家睇下。咁由劏蟹、洗蟹開始啊！跟住然之後點樣包蟹，點樣落鹽啊嚇！咁啊，大家如果識得呢個咁嘅程序之後咧，我同大家講啊，其實一理通百理明嘅啫。你學識一樣嘅，自然就識到第二樣餸噶啦。大家話係咪？好嗱，呢個時候咧，我首先咧就講劏蟹嗱。大家以為劏蟹咧就大家先又見到啦，我拎嗰隻蟹嘅時候咧就係稱住呢個結呢個蟹繩嘅尾部嘅，一翻轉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撳下嗱，呢個咧就軟軟地嘅，咁咧就啱啦，適合食用啊！如果佢好硬嘅話咧，即係咧佢裏邊咧就已經係
嗰啲肉咧就已經係好老㗎啦。咁但係咁喎，佢如果係全部即係呢個位咧，全部都好硬好軟嘅話咧，即係代表乜嘢咧？佢就快脫殼。嗱，就快脫殼咧就最好食嘅。但係佢開始臨到脫殼嗰一下咧，佢用晒個能量咧，嗰啲蟹肉咧就會變成水嘅。即係話咧，你唔好以為佢越腍越好啊！適中，撳一撳呢個位啊，適中，咁啊揀蟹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嗱，而家睇下我點樣開蟹咯喎。咁樣反轉佢，跟住然之後咧對齊嗱，啱啱好兩隻槓交叉呢個位咧，正中央咧就係佢個蝦蟹腦同埋咧。就係呢個係腸啊、胃啊嗰啲個地方嚟嘅。咁呢個位咧，我哋咧就攞把刀尖90度70度角度啦，70度角度啦。跟然之後咧就超過咗呢個蟹嘅蟹繩。跟然之後嗱，睇住啦，一刀斃命。跟然之後咧，稍為咧，我哋咧斷咗佢入邊嘅嗱，咁咧就連繩。帶蟹咧都劈好噶啦，咁咧佢係死得最舒服嘅。大家千祈唔好諗住嚇，即係佢係嚇，即係辛苦啊。其實唔係嘅，呢個方法係最快嘅。咁啊，你睇到魚台，如果你叫佢即係嗰啲海鮮檔咧，你叫佢幫你剁咧，都係咁樣噶啦。你睇下，哇，隻隻都好生猛啊！好，跟住之後嗱落嗰下咧，唔好咁大力喎。如果唔係嘅話咧，就穿噶啦。嗱，鮮流都仲喐嘅，嗱，而家死晒啦。睇唔睇到啊？一刀就搞掂，太過生猛啦，所以啲啲蟹腳都甩埋啊！好嗱，再嚟啊！大家睇住嗱，呢個就最好啦，睇到個嘴啦，個嘴嘅下邊正中央有個三角位嘅，對住嗰個三角位嗱，佢知道我要剁佢啦，所以係咁掙扎嗱，睇唔睇到？咁就完㗎啦！哇！你睇下，佢太過生猛啦〜所以咧，即係其實太生猛嘅蟹唔係咁好嘅，我即刻甩晒，等間唔好睇啊！呢個好嗱，咁啊開咗咯喎，大家等等啊，因為呢把刀係重刀啊，所以我都驚驚地啊，收埋把刀先。好啦，嗱跟住然之後拆咗佢啦，嗱咁啊拆咗一隻啦。跟住然之後咧，拆第二隻啦。嗱，如果咧佢嗰啲繩咧綁得太實嘅話，等陣先，我揾把鉸剪嚇。我啲仔女喺度睇緊韓劇啊。嗱，咁咧就喺呢個位啦，剪一剪佢啦。即係如果佢綁得太實嘅話 ，OK 嗱。咁咧仲有咧嗱，大家要注意喎，大家見唔見到我而家綁蟹嘅繩係塑膠繩嚟㗎 ？OK，尼龍繩嚟㗎。但係咧，大家亦都知道咧嚇，其實咧有啲蟹咧佢係用水草綁嘅。嗱，水草咧你又要小心咯喎。如果咧佢係用水草綁嘅，跟住然之後咧你又睇到佢特別平，你唔好以為佢特別平喎。你計翻數啊，嗰啲水草咧分分鐘咧一隻蟹咁重啊！嚇，因為佢吸咗水啊嘛，咁所以大家咧去揀蟹嘅時候咧，唔好淨係睇個平，仲要睇佢紮蟹嗰個用嘅係咩物料。咁如果係水草嘅話咧就好重嘅。咁啊，譬如話嗱呢一隻蟹咁啦，如果佢用水草去綁嘅話咧，大概你預啦多30%至40%到嘅重量啦 ，OK？ 啊，咁所以咧唔好淨係睇住平啊，仲要睇下佢係用咩物料啊。咁咧，大家先至可以係，即係先至係可以係去衡量到底嗰隻蟹抵唔抵食啊！咁今日咧，我就揾唔到奄仔，亦都揾唔到呢個即係揾唔到呢個膏蟹。咁今日抵死喎！我平時買嗰個海鮮檔，我一行過去望一望，跟住個事頭婆即刻講：喂，101蚊一斤俾你咁喎！哇！一望，咦？唔係水草嚟喎，101蚊喎！哇！即刻〜肉蟹都照殺啊！咁啊，當然肉蟹嚟講咧，最好就係我哋炒啦。OK， 嗱咁啊，完咗啦咁我又拆晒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開始拆蟹啦咁啊，大家睇下我係點樣拆蟹啦。咁其實拆蟹咧就好簡單嘅，就
連埋咧，即係連住咧先頭我嗰個斬嗰個方法嘅。OK， 嗱，跟住然之後咧，拆蟹好簡單，一隻手攞住個蟹鉗，摸住個底部，啱啱好隻手指咧就伸咗落去個蟹鉗個最根嗰個位置，左手咧冚住個蟹蓋，跟住然之後手指公咧就頂住嗰個蟹蓋尖嗰個角位。嗱，我呢個嗱咁啊，誒，雖然係肉蟹啫喎，哇，好多膏啊，正，咁啊，今日買啱咗啦，嚇，咁啊嗱，跟然之後另外一邊啦，嗱咁就搣開㗎啦，嚇，咁跟住搣開咗之後就擺落去啦，嗱，我再嚟第二隻，咁我就示範俾大家睇下，嗱，好簡單嘅啫，首先咧，一隻呢隻手。嗱，睇住呢隻手托住嗰個蟹嘅肚，跟然之後呢隻手指公塞落去嗰個蟹嘅，即係嗰個蟹鉗嚇，嗰個蟹鉗嗰個位，跟然之後呢隻手冚住蟹蓋，手指公頂住嗰個蟹角出嚟，咦，哇，呢個都有膏喎，哎呀，正喎，唔錯喎。OK 嗱，咁啊當然啦，我咧就因為要俾大家睇咧，我就慢啲嘅，我慢動作。slow motion 啊，嗱咁一樣啦，呢度塞落去。不過你拎嗰陣時候咧，小心啲嗰隻手撐到啊，因為嗰啲有好多刺嘅。嗱，同樣嘅方法，用陰力啊嚇。如果唔係咧，你就會扯甩晒佢啲腳噶啦。喂，哇，真係3隻都有膏喎，正。嗱，咁我就全部就搣晒出嚟啦。好啦，嗱，大家睇下。睇下呢度黑色嘅係咪啊？嗱，嗰啲黑色嘅咧唔係料嚟嘅，亦都唔係異味嚟嘅來源嚟嘅。呢啲係乜嘢咧？呢啲係蟹血。嗱，大家有冇發覺咧？龍蝦嘅蝦血咧都係即係都係咩嘅喎？都係黑色嘅喎。大家知唔知點解蟹血同蝦血都係黑色㗎？因為其實蝦同蟹係表兄弟姊妹嚟嘅嚇。蝦同蟹同宗嘅咩？係啊，其實咧蟹嚟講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蟹其實就係蝦嘅，即係蝦嘅分支嚟嘅。喺幾千萬年前咧，佢哋咧就同呢個正式嘅蝦咧就分，即係嗰個科技樹咧點嘅燈嘅方向就唔同咗。嗱，咁咧呢隻蟹咧，嗱呢個蟹鹽係咪？其實呢個蟹鹽咧就係蝦尾嚟嘅 ，OK， 即係話咧隻蟹咧原本咧就好似蝦咁樣長形嘅，但係喺度發展下咧就向橫發展，咁咧呢個嘴咧就向前伸出，啊咁咧就變咗咧蝦同蟹嘅分別啦。所以咧大家要記住啊，龍蝦黑色唔緊要，嗰啲係血嚟嘅，龍蝦血嚟嘅，唔係料嚟㗎嚇。蟹黑色唔緊要，嗰啲黑色水都係血嚟嘅 ，OK， 好啦，嗱。咁啊，大家睇到嘅嗱，呢個蟹鹽裏邊咧，咪好多呢啲咁嘅腳嘅，其實就係蝦嘅腳嚟嘅。只不過咧，佢慢慢變咗咧，呢個尾咧就捲埋咗，咁於是乎咧就成為我哋見到嘅蟹嘅形狀啦。OK， 但係咧，佢嗰啲蝦腳咧就全部收晒喺咧就係呢個鹽入邊嘅。咁然之後咧就剩翻嗰幾隻蝦嘅，即係剩翻嗰幾隻腳咧就蟹腳啦。OK。好嗱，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又要即係要去剪咗啦，剪咗個蟹嗰個蟹尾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大家睇下呢一個咧嚇，呢個係點樣去除個蝦落個尿囊嗱？因為蝦同埋蟹咧都係同宗嘅，所以佢嘅尿囊都係同一個位置，就喺個嘴部下邊對正呢個位。蝦亦都係一樣。咁咧，蝦腦咧亦都係藏喺入邊嘅。OK， 蟹腦亦都係一樣嚇。咁嗱，而家咧我哋咧就將呢個蟹嘅胃囊咧嚇就搣咗佢出嚟啦。胃囊同埋嗰個尿囊都搣咗出嚟。搣咗之後咧，佢自然咧就係可以咧就唔會有異味噶啦。OK， 嗱咁啊，同樣一樣啦。嗱，大家見到啊，成盤水都係黑色嘅，唔好介意啊嚇。呢啲係蟹血嚟嘅，嗱，跟住然之後咧，兩隻手指伸落去個嘴嘅正下方，
嗱，呢個咧胃囊同尿囊 ，OK， 超快嗱，呢個亦都係一樣啦。蟹個嘴嘅正下方，咁咧蝦咧佢嗰個胃囊咧，即係龍蝦啦，我講因為龍蝦先有咁大隻啊嘛，就喺佢嗰個嘴部嘅對正嘅後方 ，OK。嗱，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啲蝦肺咧就搣咗佢啦。嗱，唔係蝦肺啊，蟹肺。咁咧，嗱呢個蟹肺咧，咁啊龍蝦都有嘅喎，蝦都有嘅喎。咁啊龍蝦就好明顯啦，亦都係喺佢個頭部嗰個蟹腦嘅後方即係個蝦腦嘅後方。講到又蟹腦又蝦腦，總之蝦腦嘅後方啦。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其實係一樣嘅。同宗嘅，只不過大家形態咧，因為幾千萬年前分家就唔同嘅啫，所以咧大家要注意咧，其實處理蟹咧同處理龍蝦係一模一樣嘅。OK， 今日真係買啱咗喎，估唔到肉蟹都咁好高啊！咁個事頭婆好介紹，因為我成日咧去街市咧，新都城街市啊，嗰檔海鮮檔咧。即係好多女人嗰檔啊，幾個女人嗰檔，個豉油婆嚟嘅，即係老闆係女人嚟嘅。我成日喺嗰度幫襯。點解咧？因為佢有口齒。佢上次咧，我買嗰個扇貝啊，有一隻咧就全部都係沙嚟嘅，咁佢就話賠翻俾我。咁我咧今一次我又買扇貝，陣間我仲有個咧就係煎嗰個扇貝啊嚇，咁咧。炒扇貝啊，咁佢今日咧佢就賠翻一隻俾我如果係其他檔咧，就即係可能會鬼殺咁嘈啦，係咪？但係我平時都幫襯好多嘢嘅喎，今日簡簡單單3樣餸我都幫襯到佢500幾蚊喎。好嗱，咁咧我呢度咧就開水沖佢啦。嗱，咁我就擰一擰過嚟啊。點解咧？因為我要係俾大家睇咧。等等先。嗱，我要俾大家睇咧，就係嗰個洗蟹嗰個過程啊。嗱，咁啊，梗係有佢嗰支專用牙刷啦，係咪啊？嗱，咁啊蟹咧，大家要記住咧，佢最污糟嘅地方咧，其實唔係個底喎，係邊度咧？係嗰個蟹肺啊嘅下邊，佢冚住咗個地方咧，嗰度通常咧就好多漬嘅。咁咧，我哋就要喺度咁樣擦佢啦，跟住然之後蟹腳啦，嗰啲關節位啦，嗱呢啲色咧係唔甩到嘅，佢本身佢自己咧，因為喺海底生活得太耐咧，嗰啲漬咧係咁樣嘅。OK， 好。嗱，咁我呢個部分咧就同職業廚房就唔一樣啦。咁即係我唔係話佢哋唔乾淨。只不過大家食得安心咁解啫。如果即係拆蟹嗰陣時，即係等於係大閘蟹嗰度係原隻蒸㗎啦，係咪？咁啊，大家要食嘅時候就要即係睇清楚啦。要拆清，即係睇清楚佢邊個係胃啊，邊個係尿囊啊，咁樣就唔好食佢啦。咁所以咧，呢個職業廚房佢哋會慣常嘅做法。咁但係我哋屋企咧，如果隻蟹夠大嘅話，即係好似呢啲而家呢啲咁大隻咧，我哋就可以拆邊啦。好，咁嗱，大家睇下我點樣捽佢啊！主要其實就要捽佢嗰個蟹肺嗰個位啊，咁我呢個俾大家睇下，唔好咁悶啦。OK， 嗱，咁樣我哋食蟹咧就食得安心啦，係嘛？呢隻可惜啊，佢太過活躍啦。一嘢咧甩晒啲手手腳腳。嗱，大家咧見到我一直係開住水㗎，係咪？嗱，嗰啲水咧唔好直接沖落個蟹蓋嗰度啊！如果唔係沖走晒嗰啲膏㗎啦。OK， 好嗱，乾淨啦。咁嗱，蟹蓋都係啦，呢啲位 OK， 嗱呢啲位污糟嘅，咁啊擦下佢啊嚇。擦乾淨佢好容易擦得嘅啫，即係你擦到佢咧
係嗰啲漬咧一乾淨咧就會變白嘅。嗱咁啊，大家睇下污糟嘅，我刷，嗱咁啊變咗做乾淨噶啦，大家睇下係咪？咁啊個嘴嗰啲位啊刷下佢啦。好啦，乾淨啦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開始咧就做下個功夫啦。嗱，咁咧我而家咁樣沖洗咧，都有啲蟹膏咧沖咗出嚟嘅。咁冇辦法㗎啦，總會係沖咗少少嘅。OK。咁咧，我而家擺翻埋先。跟住然之後抹乾淨個砧板啦，因為我哋要做下一個工序啦。嗱，咁啊呢個係我哋家廚成日有嘅臨時垃圾袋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要做下一個工序啊。好，我移一移個鏡頭先啊。好啦，而家跟住落嚟咧，哎呀，識漏咗水。跟住然之後咧，嗱鹽焗蟹咧，我哋係要用油紙嘅包住佢嘅，因為點解咧？如果我哋唔用油紙包住佢嘅話咧，咁咧佢直接掂到嗰啲鹽咧，到其時焗熟咗就大件事㗎啦。嗰啲鹽咧會黐晒啲蟹嗰度嘅，就會係好鹹嘅。咁所以咧，我而家咧，首先我要揾翻嗰個。等等啊！咁嗱，呢啲蟹鹽嗰啲咧，剪咗佢啦。嗱，咁咧就啲蟹腳咧，就全部整翻住佢。好，跟住之後，我要揾嗰個咩啊？揾嗰個。度翻個位啊，係啦呢個，嗱咁啊呢個剪咗佢啊，嗱咁樣打菱形啊，跟住之後冚翻個蟹蓋，嗱咁樣 ，OK， 整翻實佢，跟住之後咧就開始包啦。嗱咁樣包住佢之後咧，跟住落嚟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係防止咧等陣間嗰啲鹽啊直接咧掂到個蟹面 ，OK， 咁啊包得密實啲啦，嗱咁樣啦，大家睇下 ，OK， 好，咁我擺上嚟先，跟住之後就第二隻啦。睇下仲有幾多時間先？哇，用咗好耐時間啦！我盡快啦。sorry 啊，我唔記得。一下嗱。咁啊，整一個長形啦，好，跟住之後屈翻嗰啲蟹腳落去，嗱咁樣，跟住之後呢個又砌翻個蟹形出嚟啊，咁啲腳咧就屈埋佢，嗱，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冚翻個蟹蓋落去，嗱咁樣，跟住之後咧，嗱。將嗰個蟹咧，等等啊，唔夠試正，好嗱，
即係盡量咧就包得佢實啲啦。咁咧就可以防止咧佢嗰個即係嗰個蟹咧，等陣間咧攞鹽焗嘅時候咧嚇，嗰啲鹽走咗落去，咁就鹹鬼死咯。啊，仲有4分鐘就停機啦。咁一樣啦。嗱，咁咧呢啲腳咧擺翻落去嗱。點解我要翻呢啲腳咧？我同大家講咧，鹽焗蟹咧呢啲腳咧第一節咧好好食㗎，所以咧我哋係唔好浪費，記住啊！就算佢有殘缺，我哋都擺翻好佢。嗱，跟住然之後咁樣冚翻實佢。仲有3分鐘，快啲！咁我因為咧我唔係對到正啊，所以咧就有少少接得唔係好整齊啊，但係唔緊要嘅，最緊要大家知道點解要咁做就得㗎啦。嗱，咁啊包好 ，OK。嗱，跟住然之後我再開機咧，就點樣放鹽啊？好啦，嗱咁咧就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係用嗰個錫紙啦。嗱，記住啊！呢個係要用呢個錫紙咧，係要用 heavy duty， 大家記住啊，就厚身嘅。咁啊，錫紙有2種啦，一種薄身嘅，一種就厚身嘅。OK，咁我哋係要用厚身嘅。咁咧點解要用厚身咧？因為等陣間咧，我係唔會用任何嘅鑊具嘅，我直接咧攞個燒烤網落去燒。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哋而家咧就開始落鹽啦。嗱，咁咧呢啲粗鹽咧就喺街市有得買㗎啦，5蚊1斤啊，好平嘅啫。用完之後咧，大家即係想留翻嚟下次用咧都可以嘅。咁但係因為咧佢沾到濕氣咧，咁就好容易嚇會即係唔係咁好用啦。咁所以咧，即係一次5蚊包算把啦，係嘛？隻蟹都幾百蚊啦，係咪先？嗱，咁我就首先咧放1/3鹽到1/3斤啊鹽啦，跟住然之後將啲鹽咧潑平佢啦。嗱，咁咧啲鹽咧唔使太多嘅 ，OK。盡量潑平佢，薄薄一層鹽，即係2-3 mm 咁就得㗎啦。OK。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蟹排坐。嗱，咁啊唔好貪心啊！呢啲咁嘅即係呢啲咁嘅包裝啦，即係一隻呢啲咁嘅錫紙嘅 size 咧，一次過只能夠係整2隻蟹嘅啫。OK， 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再放啲鹽上面啊。所以咧冇得貪心㗎呢樣嘢。OK。咁啊，大概每一次咧用大概12兩鹽到啦，2隻蟹嚟嘅啊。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又鋪平佢。咁啊，嗰個鹽咧你就冇可能100%係去即係覆蓋佢嘅，咁大概咧個覆蓋面超過70%就得㗎啦。OK， 嗱，跟住然之後，嗱，將咧呢個錫紙
對接對接對齊佢，跟住然之後咧就慢慢咧逐少咁去接佢。咁咧就唔可以一次接晒㗎嚇，要接幾次嘅，因為點解咧？咁樣可以防止咧佢啲水分走出嚟嘅。OK， 可以嘅話咧就接，即係如果佢夠闊嘅話咧，我哋就接多幾接啦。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就輪到呢邊啦喎。咁啊最少咧要接2接嘅 ，OK。嗱咁樣咧，突然間咧，就算佢咧膨脹咧，都唔會係即係都唔會係會係甩嘅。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呢度兩邊都係一樣啦，一樣係對接啦，慢慢一小節一小節咁接，接到佢，直至到接到佢埋去，即係貼住嗰個蟹身為止啊！跟住然之後呢邊一樣啦，唔好一次過接一太大，咁咧就逐小節咁接埋去。好，嗱咁啊完成啦 ，OK， 得唔得？咁啊大家記住啊，嗱咁啊接好噶啦，嗱咁啊變成咁嘅樣噶啦 ，OK。好，咁呢度接得唔係太好啊，所以我包多一層啦。呢個係意外嚟嘅啫，咁啊大家要留意啊。咁咧其實就接一層就夠噶啦，咁但係因為咧我呢個位咧穿咗啊，咁但係我已經係擺晒鹽落去啦嘛，咁所以咧我就唯有咧嗱呢度大家睇下，我接得唔夠實啦。俾你睇下先，係啦。嗱，所以咧我哋要掹嗰個石子嘅時候咧，要預嗰個位啊，度好嗰個位啊 ，OK。如果唔係咧，咁就包得唔靚噶啦。咁啊大概咧嗱，而家咁樣接埋咧就離開有1寸位到啦，咁就最好嘅。咁我度翻個位先啊！記住啊，如果佢唔密封嘅話咧，其實就燒得冇咁靚啊。嗱，每一次咧就逐少咁接啊！嗱，大家睇下，跟住然之後咧掹緊佢，再接，咁啊慢慢再接，咁啊我哋呢啲即係唔係話經常做啦，就冇話熟能生巧啦，咁所以咧即係可能咧，大家會喺鏡頭面前咧就會睇到，呢度你有冇搞錯啊？接到你咁咩？係咁噶啦，家廚啊嘛，又唔係成日整係嘛？你日日整同埋你可能1年先整過1、2次，始終都係有分別，但係個方法係一樣嘅 ，OK？ 咁樣接埋佢，跟住然之後呢邊啦，又係逐少咁接啊！嗱，咁咧，因為個石子佢嗰個即係導熱嘅程度咧，即係你包一層同包2層咧，其實冇分別嘅。OK， 咁所以咧，我呢度咧，大家見到我點解會包2層，就係因為先頭我嗰度咧包得唔好，佢漏窿啊。記住啊，一定要係密封嘅。好啦，嗱呢一次咧，密封啦。嗱，俾大家睇下，
呢個位 ，OK， 要接得咁整齊㗎。嗱呢啲嚇冇窿嘅，咁咧就為之係最好啦。咁咧包佢嘅時候咧就越包得佢密實咧，嗱我咁樣反轉咧都唔會漏嘅 ，OK， 唔會漏啲鹽出嚟嘅，咁就 fit 啦。好啦，嗱咁咧嗰隻就唔使俾大家睇啦，係嘛？都已經好長時間啦。咁所以咧，跟住落嚟下一個 shot 咧，我哋就開始燒咯喎，好簡單㗎咋。大家準備定一個燒烤網就得㗎啦 ，OK？ 燒咩 OK， 好啦，梗係鹽焗蟹啦。嗱，咁啊先頭大家咧就睇到我點樣劏蟹係咪？點樣包蟹係咪？咁啊而家正式燒咯喎。嗱，咁咧我哋用翻個石油氣爐，我哋普通屋企用嘅石油氣爐就得㗎啦。咁咧就即係用一個燒烤網隔住佢。嗱，咁我哋擺嘅時候點擺咧？我哋咧就先係擺正中間先。個火咧，嗱，我俾大家睇下，就要收到咧差唔多係最細嘅，差唔多熄嘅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第一個係5分鐘，先燒佢5分鐘先。跟住然之後咧就要咩啊？要上鑊蓋嘅 ，OK。咁咧冚一冚佢，咁啊等佢嘅個溫度咧就保持得高啲。咁啊第一個5分鐘咯喎，跟住然之後咧，等陣間咧我再同大家分享5分鐘之後係點做啦嚇。嗱好啦，而家咧就5分鐘響咗鐘咯喎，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係移一移佢啊，咁咧就移佢咧。一邊嗰隻蟹對正其中一隻蟹啊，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俾佢咧就3分鐘 ，OK， 3分鐘，跟住然之後咧，等陣間咧就再3分鐘之後再移去另外一邊啊，咁等陣間再睇下點做啦。好啦，嗱，大家咁啊3分鐘又響咗咯喎，熄鐘先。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將，哇呢個好熱啊！等等，咁咧就將呢個錫紙包咧就再搬位，就搬過另一隻蟹嗰邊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一樣啦，又係俾3分鐘佢。嗱，咁咧經過呢個3分鐘之後，基本上咧就熟透噶啦。咁咧我哋再焗一焗佢咧，等陣間咧我哋熄咗火之後咧焗一焗佢，先至再開箱啊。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如果正常咧蟹嚟講咧幾分鐘就熟噶啦。不過佢咁厚咧。有鹽包住咧，咁變咗咧就需要長少少時間。同埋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咧，就係呢個明火燒呢個鹽焗蟹咧，你過咗火都唔驚嘅，因為咧其實我哋之前已經食過整過㗎啦。咁咧佢就算過咗火咧，佢嗰啲鹽咧就會索晒啲水蒸氣嘅。跟住然之後咧，哇！剩翻出嚟嗰啲肉咧係啖啖肉，我女啊愛到不得了啊！咁啊佢就要求整，咁啱咧佢姑姐今日話上嚟食飯喎。咁啊啱啊！我整多2隻，正 OK 咁啊等陣間咧嗱響個鐘之後，我再同大家分享點樣再處理 OK。好啦嗱，咁咧最後3分鐘又搞掂啦。咁咧嗱就咪熄火字喎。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補一補火嘅 OK。咁咧補火係點補咧？就係反轉佢。因為咧，佢底下一定係足夠嘅熱度啊！反轉佢咁樣，跟住然之後咧，再冚鑊蓋3分鐘，咁就保證一定係全熟噶啦。咁同埋咧，我都講過嘅，咁樣鹽焗蟹咧過熟係唔緊要嘅，因為咧佢會抽乾晒嗰啲鹽咧，會係吸水噶嘛，咁啊抽乾晒入邊啲水分咧。咁佢變咗咧，佢嗰啲肉咧就一疏疏嘅，仲好食。OK， 好冇？嗱，咁咧跟住然之後咧，我下一個 shot 咧我就開箱啦。人哋呢期近期即係好興開箱噶嘛。咁咧，計咗時先，咁啊好興開箱。咁啊相機有開箱，手機有開箱，電視有開箱。喂，原來鹽焗蟹都有開箱㗎。嗱，等陣間開箱嘅時候，再同大家總結同埋睇下個效果如何咯喎。真係好正㗎 ，OK， 又簡單。等陣見啊！好啦，大家，我哋又嚟開箱咯喎，咁啊睇下個效果如何啊？咁啊，人哋手機開箱，我就咩開箱咧？我就係
鹽焗蟹開箱。好嗱，咁啊，首先咧就開咗佢先。因為咧先頭我唔小心即係包得佢唔好啊，所以有2層啦。咁我先拎起咗佢先啊。嗱，而家咧就咁嘅樣嘅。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要係將佢咧拎起佢之後咧，拆起。哎呀！係。撥開啲鹽啦。嗱，咁其實咧，大家見到啊，我而家係用牛油紙啦。咁如果係大家咧想係即係用翻咧嗰啲即係酒樓用嗰啲啊，即係燒臘檔用嗰啲油紙咧，咁佢嗰啲係大塊啲嘅，同埋厚身啲嘅。咁啊，大家可以咧就去糧油鋪度問下有冇啦。啊，糧油鋪嗰啲地方先有嘅喎。嗱，咁啊開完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要係。呢個咧就咁得啦，呢個鹽啊，大家等陣啊。跟住然之後咧，咁樣就唔會跣啦。咁啊，拎走晒啲鹽先。哇！大家睇下黃油啊！估唔到竟然有黃油喎！真係，等等，我唔記得咗煎嗰啲咩啊！興奮嗰頭，哇正啊喂！竟然有黃油喎！咁啊煎啲即係煎少少嚇，芫茜喺面，等佢咧即係煎喺底咧，就等佢靚仔啲啦。OK。咁啊，哇！真係竟然有肉蟹都有黃油啊！真係估佢唔到。好，嗱，咁咧我就拎走嗰個油紙啦，撥走啲鹽先。拍走啲鹽先，跟住輪到呢隻啊！哇，睇下呢隻有冇黃油？咦？呢隻就冇乜黃油啊！嗱，都有啲黃油喎，都係黃色嘅喎啲油。好，嗱咁咧，呢隻蟹咧，咁就哎呀，甩咗隻。嗱，咁啊，大家睇下 O 唔 OK 啊？個賣相咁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就唔算係太過複雜嘅嚇。咁啊，嗱，我揭開個蟹蓋俾大家睇下。大家睇下。呢個。擺呢個啦，後邊呢個係啦，咁樣咁大家話呢個咁嘅賣相O 唔 OK 啊？咁好啦，嗱咁即係有少少亂啦，因為屋企係咁樣噶啦，大家話係咪啊？咁咧就希望，喂 ，Hello Yuki，Suki，喂，你有口福啊？有蟹食，係冇錯，多咗嚿出嚟嗱。咁咧希望咧呢個咁嘅賣相啦，係咪啊？咁跟住然之後咧食蟹咧，我哋咧就唔可以咧就唔要呢個係咩嘅，即係要我哋咧呢個咧就要俾薑絲啦。咁呢個薑絲咧，其實咧就係薑絲蟹醋啦，即係我哋要開個蟹醋啦。咁其實咧蟹醋嚟講咧，
我哋咧就要落薑絲嘅。點解咧？因為咧蟹咧係屬於寒涼之物啊，咁所以咧我哋開個蟹醋咧，我哋就要加薑絲嘅。OK， 好，咁嗱，俾大家睇下呢個陳醋，我就用開呢隻牌子，咁啊超級市場間間都有得賣噶啦，咁啊比較普遍嘅牌子啊。好啦，嗱咁啊，如果咧大家如果純粹食醋咧，即係唔係咁好味嘅話，驚住唔好味嘅話咧，做咩咧？落少少生抽，咁呢個咧就係江浙一帶咧食蟹嘅特色嚟嘅。OK， 好啦，嗱咁啊整完啦喎。嗱，我咧就理氣咗少少，咁因為冇辦法地方淺窄啊，我亦都即係一個人操機，一個人負責。咁啊，另外咧其實咧仲有一隻嘅，我就唔俾大家睇啦，喺呢一度。OK， 咁啊。希望大家嗱呢個咁嘅做法，呢個鹽焗蟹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咁啊，首先要開蟹啦，咁啊大家要睇到係點樣開啦。嗱，如果萬一，不過其實都唔係萬一㗎啦，因為海鮮檔咧，佢唔會同你整到咁仔細嘅，佢整走晒啲膏都不特止啊。咁所以最好就自己開啦。OK，咁咧開完之後就洗乾淨佢啦，搣晒走晒啲污糟嘢，擦乾淨晒個身啦。跟住然之後就攞呢個牛油紙咧就包住佢，跟住然之後咧再底面都鋪一層鹽落去 ，OK， 跟住然之後，我哋燒咧就加一個呢啲咁嘅呢啲咁嘅即係燒烤架、燒烤網跟住然之後直接咧喺石油氣爐度燒就得噶啦。咁如果大家咧係無火煮食嘅，咁有咩辦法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啊？咁咪買個劇式嘅士爐翻嚟咯，係咪啊？咁就好簡單嘅啫咁大家見到我咧就拿手唔成勢，因為咧客人又到咗啦。咁所以我就即係地方淺窄就冇辦法啦，咁所以就希望大家見諒啊！但係咧呢一個咁嘅鹽焗蟹咧係好方便嘅，亦都係好簡單嘅，唔需要特別嘅技巧嘅。記住如果係兩隻蟹嘅話咧，就5分鐘，跟住然之後一邊3分鐘，一邊3分鐘，跟然之後反轉佢個底5分鐘。嗱，大家話唔會過熟㗎，因為點解嗰啲鹽咧包住晒咧，佢只會係抽走晒啲水分嘅啫。咁咧就好好味嘅。OK， 得唔得？咁啊啲肉仲更加實淨添唔使驚過老㗎。咁即係話咧，我哋總共用時咧就大概係11分鐘至到15分鐘15分鐘左緊。OK， 咁啊整好2隻㗎啦。咁如果3隻冇辦法啦，咁啊唯有分開嚟燒咯。咁如果係單隻燒嘅話咧，就係直接燒啦，一邊5分鐘。跟住之後反轉佢3分鐘咁咧頭嗰5分鐘記住係要冚一冚鑊蓋咁咧即係攞嗰啲鐵嘅鑊蓋冚一冚佢咧，就等佢溫度高啲咧，就更加容易咧就煮得好咁解嘅啫。OK， 好冇？好啦，咁啊多謝晒大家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咁嘅做法啦呢啲咧亦都可以講講，其實係節日菜，亦都好簡單嘅，因為點解你包好晒之後就咁燒就得啦。我而家咧要賣相，所以先至即係要搞咁多嘢啫。如果就咁喺屋企食嘅話，喂，一拆出嚟即刻食啦，開完箱係咪咁講啊？OK， 好冇？咁啊多謝大家拜拜。